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今日帶大家睇我哋嘅新樓開箱。咁呢一度呢，就係門口玄關位啦。咁後邊呢一度呢，其實係預你放衫啊放剩，但係我哋呢就決定放啲清潔用品。咁就譬如我哋上面有一啲買落嘅廁紙啦。跟住下邊就有我哋啲清潔用品啦，譬如我哋啲吸塵機啦、洗衣液啊、水桶啊、一啲洗地水啊、漂白水啊、洗廁所嘅物體啦，就有啲清推啦。咁點解呢個位會放清潔用品呢？咁係因為隔離趟門打後呢，就係我哋嘅洗衣機位置啊。呢個洗衣機同乾衣機呢，比以前 townhouse 嗰個好，因為佢洗得比較快，同埋佢有時間話俾你聽。佢仲有幾耐會洗完？咁雖然啦，佢個 size 啦就一定會係細過 townhouse 嗰隻洗衣機，即係每一次洗嘅衫嘅量咧係唔可以太多。但係因為佢洗得快，亦都乾得快，咁所以咧暫時嚟講咧我都幾中意嘅。咁然後門口位置啦，因為佢呢個位咧實在係太窄啦。呢度一打開門咧，基本上佢係冇一個叫做玄關嘅地方，咁所以我唯有咧就喺洗衣機前面預留一個小空隙，俾我可以開到洗衣機門。然後就放我哋嘅鞋架喺呢一度啦。咁然後跟住呢一個釘呢，我哋就攞咗嚟做我哋嘅睡房。咁我哋亦都有新建嘅床架。咁然後邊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好細嘅 closet 啦。咁因為有啲衫啦，所以都唔俾大家睇咁多啦。俾大家睇下老公啲衫算啦。咁就係一個超級細嘅 closet 嚟嘅，係唔夠用嘅，因為係釘啊嘛。咁我哋瞓覺嘅隔離呢，就係廁所啦。咁廁所嚟講呢，佢就得呢度一盞燈啊，頭殼頂係冇任何嘅燈嘅。咁然後跟住呢，好簡單咁樣俾大家睇下個廁所就係咁樣。因為廁所冇乜嘢好講，想知嘅可以睇下我哋嘅2年更新片。然後跟住呢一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咁上面就係放晒醬料啦，下邊就係碗碟碟啦，同埋老公嘅料理台區。跟住一個好慢嘅爐頭啦，裝水嘅地方啦，上面就係放公仔麵啊、放零食啊嘅地方嚟。咁然後再隔離呢，就係我哋新添置嘅一個大冰箱。想知點解我哋要買大冰箱呢？又歡迎可以睇翻唔知邊條片啦。然後跟住就係我哋食飯嘅地方啦。咁出邊呢，就係一個露台，咁就係可以直接望到 Fairview Mall 停車場。咁咧再遠少少，其實呢係可以望到CN Tower 噶，係啦。咁去另一邊咧就有呢一個老公擺晒 pose 嘅5層架。咁呢個5層架咧，我哋就喺舊 townhouse 嗰度拎過嚟嘅，因為咧實在係太好用啦。咁所以咧，我哋係決定買翻呢個架翻嚟用㗎。之後咧就係 suppose 係間房，但我哋攞咗嚟做工作室嘅地方。佈局咧同我哋以前係一樣嘅，都係老公嘅書台喺右手邊，而我嘅書台就喺左手邊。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老公換咗個大 mon。By the way，呢個大 mon 咧係老公嘅老細送嘅，好豪爽 ，thank you。咁然後因為呢一個本身係房嚟，咁所以呢邊嘅 closet 咧係會大少少嘅，但其實雖然話大咧，入邊都唔係好好使嘅啫。點解咁講呢？因為咧佢就係得一層嘅啫。而喺下邊我哋都要裝嘢嘅話，可能要去 IKEA 買嗰啲先至可以善用埋下邊呢個空間。如果唔係咧，其實你掛咗衣架之後咧，佢下邊好多空間咧都係浪費晒㗎。咁所以咧 even 係叫做比較大、比較闊少少嘅 closet 咧，其實都唔係咁好用嘅啫。咁大家其實見到咧，我哋好多嘢咧都係未開出嚟嘅，因為咧係唔夠位擺嘅，開咗出嚟之後，所以咧呢間屋真係好鬼細。咁咧大家有冇見到咧？我哋呢度咧係冇裝到華人之光嘅。咁因為咧呢度嘅燈咧，其實相對上嚟講個擺位咧係好過之前嗰2間。只要開晒全屋嘅燈咧，咁其實咧都叫幾光。唯一嘅問題咧就係呢一度呢一眼咧係射燈嚟嘅。咁所以咧個電費咧應該係會幾貴嘅。咁所以咧我哋遲啲咧都會喺呢一個位咧裝翻盞華人之光嘅，咁啊去減輕呢個電費。當然咧就要睇下我哋咧今個月嘅電費咧係幾貴啦。我哋而家就落去睇下呢度嘅 locker 同埋車位。呢度 locker 個位置咧就唔係同我哋嘅居住係同一樓嘅。咁我哋咧住10樓啦，咁嘅 locker 咧其實喺3樓。好啦，咁呢度咧就我哋嘅 locker。咁其實咧你都見到我哋都擺得幾滿㗎啦。基本上喺度嘅咧都係一啲冬天衫啦，幾個篋咁樣啦，同埋留咗一啲紙皮留翻下次搬屋用。其實呢度將啲嘢搬晒上去咧，上面都唔係幾夠位擺。
呢度咧有好多人咧 locker 咧都係冇用到嘅，OK？可能係單位未租出去吧。咁但係咧樓下咧其實係可以租人哋嘅 locker，好似係唔知100蚊一個月咁上下。咁咧我哋再落嚟車位睇下啦。咁我補充一下咧，因為個 locker 喺3樓咧，所以你每一次拎嘢上嚟或者拎嘢落去咧，個手續係極之繁複嘅。當你兩隻手拎住嘢嘅時候咧，你係開唔到道門，咁所以你搬屋嘅時候咧係十分之困難。一係咧就攞車仔，一係咧就要有第二個人咧去幫你開住道門。如果唔係咧，都好離氣。咁呢度個停車場咧，老婆就話樓底好矮啦。咁我覺得其實樓底都算還好啊。咁但係咧喺個車道咧，真係相當之窄啊。都咧你見到咧係極多柱啊。OK， 呢度全部都係柱。咁所以你稍有不慎啊，就會揩到條柱。咁呢度咧呢啲柱咧，基本上10條柱入邊有6條咧都有呢啲唔同嘅戰績㗎啦。咁所以你見到大部分嘅車咧，全部都係尾入嘅，好似亞洲式嘅停車場一樣。我哋嘅車咧就喺呢一度啦。車位話闊唔闊，話窄唔窄咁樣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呢度一路行落嚟，轉過嚟咧，另一邊咧係死路嚟。咁即係話，如果你揸錯咗嘅話咧，就好麻煩。呢度咧就係北美式嘅地獄停車場，泊車技術咧要相當之好，先建議嚟租呢個位。咁咧另外咧，佢呢個感應閘咧，其實咧佢個感應係十分之差嘅，已經換咗電啦。咁咧但係咧佢有時咧都係未必會感應到。即係譬如咧，你係頭車係第一個要入閘，但係因為你一直撳，佢都 sense 唔到，開唔到閘，然後跟住後邊咧已經有車咧係等緊你開閘入去咧，佢哋就會喺度撥你咯。而且咧，你喺嗰個閘前面咧，你係冇任何轉彎餘地，因為咧啱啱講過呢度個通道咧係十分之窄，咁所以咧你係揾唔到個位可以攝走先去解決呢個問題，你只能夠停喺路中間，等到佢 sense 到你位置。呢個嘅揸車嘅感覺咧就唔係真係咁良好。咁睇完我哋自己嘅車位咧，亦都帶大家去睇下另一個車位啊。咁呢個就係我哋住同一棟樓嘅朋友嘅車位嚟嘅。咁我哋因為有2架車，但係單位咧淨係配得1個車位啫。咁所以我哋就問我哋住喺同一棟大樓嘅朋友去借佢個車位去泊另一架車。咁但係咧，佢個車位咧比我哋嘅車位更加地獄㗎喎。咁其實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嗰個車位啦。咁啊單丁位睇落係咪唔錯咧？咁但係咧呢一度左邊啊呢個位咧一定要尾入。第一個位要尾入，因為佢嗰個轉嗰個角度咧實在太難啦。頭入咧一定係斜嗰架車。好，但係第二樣嘢咧，如果你未入嘅話咧，呢一度咧係 speed bump 嘅 ，OK， 咁即係話你褪入嚟嘅時候咧，基本上一定係踩住條 speed bump 去褪入嚟嘅，咁所以你要 feel 到架車咧褪後嘅時候咧就喺度降咁樣啦，咁所以喺一個冇電子倒後鏡情況之下咧，呢個位咧係相當之難泊嘅，因為你會極有可能咧唔習慣你喺個 speed bump 上面倒後嘅，當然啦，揸得耐就冇事啦，就係咁講啦。咁另外咧，因為呢個位咧你一停咧，你一定會閘住咗2條線，一有人心急去撥你嘅話咧，或者喺前面衝過嚟咧，就會比較危險。加上咧呢一度咧有好多死角位咧，佢嗰個鏡咧係唔夠嘅。入嚟呢一度有塊鏡可以睇到嗰邊嘅來車啦。咁但係喺呢一個位轉入嚟嘅時候啊，呢一塊鏡呢一度咧係睇唔到右邊嘅來車，因為嗰塊鏡咧係向嗰邊嘅。呢一度轉右嘅時候咧就非常之危險，因為咧你只能夠架車褪出去嘅時候咧睇下右邊。咁同樣啊喺我哋啱啱泊車嗰個位啊，你車頭出嚟嘅時候咧，你都係見唔到咧。你嗰邊右邊咧係有冇車出緊嚟嘅，咁所以咧相對上咧係比較危險少少。咁啊就係咁多，詳細嘅優缺點咧下集再講，下集見，拜拜。